呢首歌係好重要㗎，對我嚟講，亦都可以話我成隻碟最中意一首歌。佢一開始就同我講咗成個故仔先咯。想寫咗呢個 topic 好耐㗎啦，即係講我媽咪爹哋離婚嘅故事，同埋對我嘅影響咯。由開頭到結尾，到個歌名都係佢決定咗㗎啦，即係我係幫佢填充咗個故事嘅啫。佢阿爸媽嘅分開對佢影響好大啦嚇。有一段時間係好嬲嘅，佢哋分手唔係 between 佢哋兩個人嘅事，係 between 我哋5個人嘅事。但係而家慢慢長大咁就開始明白佢哋嗰陣時經過嘅嘢。聽完佢嘅故仔，第二日我已經寫完呢首歌，其實好快呢首歌寫得。因為佢屋企人，佢阿爸阿媽咁嘅經歷，令到佢有個諗法就係、當我揾到個終身伴侶，我會同啲子女日日 spend time，即係 make sure 佢哋唔會經歷我所經歷過嘅嘢，因為呢樣嘢係好影響到啲細路仔。咁嗰樣嘢，我覺得喺而家呢個時候啦嚇，佢有個咁嘅諗法，其實唔係咁易咯。屋企唱街嗰時係有少少眼濕濕㗎唱，所以我好驚我嚟緊呢個 show 我喊。